Lina 而家幫你拍片揾個新老闆嚇。係啊。Lina 你今年幾多歲今年29歲啊。 ？OK， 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啦。有冇小朋友？我有一個女幾多歲？ 8歲。咁佢而家喺印尼，係啊。邊個照顧佢啊？我媽媽。你媽媽照顧佢。係啊。 OK，好。喺香港做嘢幾多年8年。 8年，有幾多個老闆有4個老闆。 ？4個老闆，好。係啊。第一個老闆要照顧啲咩人啊？照顧嗰個2個小朋友。照顧健康嘅婆婆，係啊。兩個小朋友，小朋友幾多歲啊4歲同埋9歲。 ？4歲同埋9歲，同埋先生太太。係啊，先生。先生太太使唔使翻工㗎？佢哋唔翻工，先生翻工。咁即係你兩個小朋友、係婆婆4個人啊，一路一日頭都係照顧呢幾個人嘅。係啊。好，點樣照顧兩個小朋友啊？要做啲乜嘢㗎？使唔使帶佢翻學放學啊？嗰啲啊？要放學嘛？翻學放學係嘛係啊？喺附近翻學放學啫。喺附近放學。哦，跟住就使唔使帶佢去補習啊？嗰啲咁嘅嘢啊？係啊，要。又要嘅。要咁使唔使煮嘢俾佢食啊？要啊。佢哋通常食咩多啊？食啲米粉咁樣就河粉咁樣。哦，米粉啊、河粉啊，有時買俾佢食啊咁樣。係啊。OK，咁先生太太使唔使買餸煮飯啊？夜晚要煮啊。要你都係你買餸嘅。係啊，我自己買。你識煮啲咩餸啊？佢哋食咩多啊？蒸魚、整啲雞咁樣，炒菜係啊。番茄蛋啊，都係嗰啲簡簡單單蒸蛋啊嗰啲咁啦。係啊，咁樣。係啦，OK。咁呢份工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年啦。差唔多1年。係。咁跟住個老闆就唔要你啦。係啊。咁呢個係咪你第一次嚟香港打工啊？係啊，第一次翻。第一次嚟香港即係大概差唔多7、8年前噶咯喎。係啊。8、9年前啦。好啦，咁去到第二份工，2019至2021年就2年完約。係。咁咧照顧咩人啊？有先生、弟弟、小姐同埋2個隻狗。2隻狗，大狗啊細狗？細狗。細狗仔嚟嘅，即係你唔驚狗嘅？唔驚狗。大狗驚唔驚啊？唔驚啊。都唔驚嘅，都可以照顧到佢嘅。係啊。好。咁小姐幾多歲啊？小姐22歲啊。22歲，OK。佢你去做嘢嘅時候，佢讀緊書，做緊嘢。佢做緊嘢。做緊嘢，咁即係先生太太小姐。佢主要就做啲家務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今日煮飯俾佢食係嘛？又係。喺邊度做？喺邊度住㗎？佢哋？係北角。咁你負責買餸。係啊。佢哋又係食嗰類啦，炒菜啊、蒸魚啊嗰啲一般嘅廣東菜，你都做到嘅。係啊。好，咁2年之後點解唔續約啊？因為佢唔係香港而家。哦，佢去第二度移民。係啊。哦，移民 OK，咁所以你就揾個第二個老闆啦。係啊。OK，好啦，跟住接住第3個老闆就2021至2025年係嘛？做咗4年。咁喺邊度做嘢㗎？係葵興做。葵興，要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啊。婆婆健唔健康啊？婆婆健康真係要慢慢行，同埋要佢係出邊要坐輪椅。即係其實佢行到啲嘅，係啊。不過如果出街咧就推輪椅好啲，如果唔係就有排啦，要搞好耐。咁去廁所啊、沖涼嗰啲自己做唔做到啊？我幫手佢咯。都你幫佢做㗎，你都唔介意做呢啲嘢嘅。係啊。即係俾佢有時可能幫佢去下廁所啊，有時同佢沖下涼啊，照顧婆婆你都可以嘅。係可以。咁係得一個婆婆啫，冇其他人㗎啦。冇啊。係佢仔女請佢翻嚟啊？請你翻嚟嘅係嘛？係啊。OK，咁做咗4年喎，咁點解又唔做啊？婆婆過咗身啊。哦，婆婆過身啊 ，OK，好。咁呢個婆婆你都要煮嘢俾佢食啊，係嘛？係啊。煮啲咩俾佢食多啊？嗰啲食啲粥咁樣咯。即係簡單啲啦，豆腐啊、粥啊，煮腍啲，好。跟住就轉咗而家呢個現有嘅老闆啦，你仲做緊嘅？而家做緊。做緊嘅 OK，不過就想揾個新老闆。係啊。好，依家喺華富村，即係香港仔係嘛？係啊，香港仔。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啊。又係一個婆婆嘅啫。係啊。就冇其他人㗎啦。冇啊。婆婆健唔健康啊？婆婆健康。咁又係煮下嘢俾佢食啊，做下清潔啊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點解想轉老闆啊？因為婆婆都中意大人啊，同埋即係好惡啊！係啊。即係成日鬧人。同埋咧係唔係廣東話？佢講廣東話我唔明佢講乜。哦，講鄉下話。係啊。即係其他大陸嘅其他地方嘅話嚟嘅。係啊。所以我溝通唔到不滯。係啊。哦，佢又係個仔女請佢翻嚟，請你翻嚟㗎？
係啊。哦，咁就係喺度照顧阿婆婆咁樣。係啊。明白明白。咁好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幫你揾到個新嘅老闆，咁你先至辭工啦，好冇？好啊。 OK， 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